呢張1968年海岸線嘅空拍相真係好珍貴啊！佢捉到香港工業黃金時代最正嘅一刻。相入面，太古船廠個船塢注滿晒海水，有艘船正慢慢被拖出去。隔離嘅太古船廠同黃埔船廠，到處都係高樓大廈，起重機高高聳起，好多船停泊喺碼頭度。遠處九龍天際線開始高咗起身，後面未開發嘅山坡襯托出當時香港做東方造船嘅威水史。嗰陣時，造船同修船係香港經濟嘅大支柱，太古船廠就係見證香港工業起飛嘅核心地方。鉗船塢注水開用嗰一刻，唔單止係例行公事，更加係香港製造業活力同航運樞紐實力嘅象徵。好多遠洋船都嚟呢度維修過。對好多老一輩香港人嚟講，呢段回憶滿滿工業時代嘅光輝。附近街坊早就慣咗工廠煙囪同嚟嚟往往嘅船，好多老人家半世人都獻俾船廠。呢條海岸線親眼見到香港由一個轉口港變成工業城市嘅轉型過程。呢張唔單止係船廠空拍相，更加係1968年香港工業發展同航運情況嘅珍貴縮影。而家太古船塢已經改建成太古城，工業廠房變咗住宅同商場，但箱入面嘅鉗船塢、船舶同工廠依然會勾起大家對當年香港產業工人硬淨唔服輸精神嘅回憶，同埋呢個城市靠工業打拼出嚟嘅輝煌歲月。